家好，我是黄柏睿，我今年九岁，我学了围棋都两年了。那我觉得围棋好玩的原因呢，就是它好像一个起屋、起城堡、起城市的一个游戏，又好像一副 board game，攞嘢休息嘅時間玩嘅，咁而家就解就會同你哋破解呢張風之守護者 EVO。咁咧，第一招嗱，我講下佢先。佢呢就綠星嘅，有140木，係一張進化卡。咁咧。第一招講下啦，佢用兩粒風珠嘅，佢叫做旋風箭。差子判定到可持續攻擊，直到猜錯，即係咧佢就打45嘅。如果你差子係猜得啱咧，你就可以變90啦打。咁我記得咧有張技能卡叫做花五，佢咧係可以差子判定為。正確的是咁啊，第二招是用三粒風珠，佢叫風之領域，可隨意攻擊一個單體目標，是打60嘅。咁樣佢咧係任嘅一個角色，跟住打佢60啦。咁我覺得上面嗰支係好用啲嘅。咁而家就即刻同大家破解呢一條。嘅題目咯，我哋已經擺喺度啦。好啦，首先嗱，我哋咧就要將白棋鯨吞啦，即係食咗佢啊。嗱，咁我第一步會行咧，就係呢一步啊。OK， 咁白棋咧就可能試下呢邊先。咁我咧就會叫吃。如果佢食我咧，咁佢就會拜拜啦。我會咁樣呢招叫做滾打包蘇啦。咁如果佢連佢就死噶啦，都係 OK。咁我哋而家試下第二個變化，第二個變化。好啦，我第一步都係呢步。咁樣白棋咪行喺呢度係失敗嘅，咁而家佢就試下呢一步咯，都係一樣嘅。都是滾打包手，是吃多啲棋啊！咁我叫佢嗰時，佢冇辦法，得翻只喺度嚟要食我啦。咁如果咁樣咧，又一次啱啱咁樣食法啦，就是滾打包手。咁我叫佢嗰陣時，佢可以唔連嘅，佢亦都可以咁樣啦。咁如果佢連咗，我就即刻叫吃，就即刻食咗佢啦。咁咧？呢個風之守護者 EVO 的題目就是這樣解法，大家幫我 like 啊，記得同埋訂閱，我會繼續發放多啲片段俾大家睇，拜拜。